大風暴要嚟，中共一連開除2個防長，爆習近平3大極度恐懼。村敗辯論或者會改變16%嘅選民投票，全美60%人將會睇轉播。中共對日台非挑釁再升級，日首相將赴北約峰會。美日韓將打造更強脫中共供應鏈，中共電動車及半導體慘啦。拜登推降低生活成本新計劃，承諾降低64種處方藥。各位 YouTube 同乾淨世界嘅觀眾朋友大家好，今日香港時間6月28號，歡迎收睇粵覽新聞，我係藝玲，跟住落嚟係詳細嘅新聞內容。中共3中全會召開之際，一個消息衝上各大新聞媒體嘅頭條，就係中共嘅2個前任國防部長李尚福同魏鳳和喺6月27號被中共開除黨籍同軍籍，前後2任嘅國防部長喺同一日被起訴，被開除黨籍，全球首例。而3中全會亦都定下令人憂心嘅基調，因為習近平同高層由3大極度恐懼。喺27號，中共中央政治局會議發布報告話，審議通過決定開除李尚福同魏鳳和黨籍，終止佢哋20大代表資格。2個人嘅案件被移送軍事檢察機構審查起訴。李尚福同魏鳳和被指控嚴重違紀、對抗審查、為本人同他人謀取人事利益、利用職務為他人謀私並收受巨額賄款，涉嫌受賄罪。為謀取不正當利益送賄錢俾他人，涉嫌行賄罪。中共喺開除2個人黨籍嘅同時，亦都開除咗2個人嘅軍籍，並撤銷咗佢哋嘅上將軍銜。值得注意嘅係，對李尚福同魏鳳和嘅定性大致相似，乜嘢喪失黨性原則、辜負中央信任、造成極大危害、影響惡劣等等，而其中亦都提到咗軍隊，話李尚福係嚴重污染軍隊裝備領域政治生態同行業領域風氣，話魏鳳和係嚴重污染部隊政治生態，所以外界認為睇起嚟2隻大老虎嘅問題主要係由火箭軍引起嘅，係過去主管裝備部嘅腐敗問題。美國之音報道話，習近平喺擔任總書記之前冇太多嘅軍中歷練，喺軍隊中既談唔上有乜嘢威望，亦都冇過硬嘅人脈，因此佢一上台就以反腐為名，對軍隊高層展開嚴厲清洗。徐才厚、郭伯雄等一系列中共軍中握有實權嘅高級將領紛紛倒下，咁樣亦都俾習近平任用自己嘅親信進入軍隊高層提供咗機會。去年對火箭軍嘅清洗亦都係習近平強化對軍隊控制嘅一個重要行動。近日，習近平連續召開會議，再次強調黨對軍隊絕對領導，並持續深化政治整訓。時政評論人文超先生喺 X 平台發文話，延安整軍會議之後，李尚福同魏鳳和2個人同時被擺出嚟開除黨籍，講明果然真風暴嚟啦。呢一次令人意外之處係魏鳳和，因為好長時間冇傳出佢嘅不利消息，或者係保密得好好，或者係暗中調查，最近先做嘅決定。總之，清洗波及面好可能比預想嘅要寬。喺中共宣布2任前國防部長被開除黨籍嘅同時，喺27號，中共官媒宣布3中全會將會喺7月15號到18號喺北京召開。呢次會議預計係討論經濟大政方針。目前中國出現經濟低迷、消費降級、中國失業率高、股市同樓市不斷探底嘅局面。與此同時，中共喺俄烏立場以及喺台海、南海咄咄逼人嘅態度，導致同美歐關係好緊張，對華科技封堵越演越烈。而外資撤離中國嘅規模喺2023年達到頂峰。中國經濟隨時會崩塌。而黨媒報道，習近平喺27號嘅政治局會議上聽取報告，會議強調到2035年全面建成高水平社會主義市場經濟體制，要堅持黨嘅全面領導，確保改革始終沿住正確政治方向向前。有觀點認為，呢一次會議強調政治正確，呢個係為3中全會定下令人憂心嘅基調。或者會側重於漸進式改革，
但係市場仲係唔會開放。中國經濟財政持續惡化，中共當局束手無策。時政評論員黃有群分析話，而家習近平同中共高層有三大極度恐懼，具體表現對軍人造成嘅恐懼，對黨員異心嘅恐懼，以及對台灣自由民主嘅恐懼。黃有群話，而家嘅中共舉目望去皆是敵，背道而馳理智喪，分招連連步步錯，越是折騰越亡黨。三大恐懼令到高層惶惶不可終日。喺27號，川普同拜登嘅首場辯論，美國人嘅關注度非常嘅高，因為佢將會影響16%嘅選票。而最新嘅民調，川普小勝拜登，但係亦都係有一啲難題係兩個人都冇辦法跨越㗎，比如台海問題等。按照辯論前公布嘅民調，大約60%嘅美國選民極度或者係非常可能收睇辯論現場直播或者係轉播片段，亦都可能閱讀或者係收聽報紙或者係社交媒體關於呢兩位候選人辯論表現嘅評論。而近半數47%嘅受訪者認為呢一場辯論對拜登爭取連任極度或者係非常重要。40%受訪者認為呢個對川普嘅競選高度重要，亦都有30%嘅民眾相信咁樣對雙方嘅選戰至少係非常重要㗎。根據昆尼皮亞克大學26號公布嘅民調顯示，川普以49%對45%領先拜登，而該機構喺5月份嘅民調顯示拜登領先1個百分點。而紐約時報同謝納學院嘅最新民調亦都顯示48%嘅選民投俾川普，超過拜登嘅42%。CNN 民調同樣係川普佔上風，險勝拜登2個百分點。但係有大約13%嘅拜登支持者、12%嘅川普支持者同32%嘅小甘迺迪嘅支持者都表示，川普同拜登首場辯論可能會改變佢哋喺11月大選嘅投票偏好。呢一場喺亞特蘭大嘅 CNN 總部嘅90分鐘辯論嘅演講室將冇現場觀眾，候選人唔可以用工具或者係筆記。而競選工作人員亦都唔可以喺2次廣告休息時間同候選人互動。同時，候選人除咗輪到發言嘅時候，麥克風將會被靜音，而且 CNN 嘅主持人將會掌握辯論話題嘅決定權。拜登將會企喺觀眾屏幕右邊嘅講台上，川普就獲得最後發言權。而佢哋都有一啲好難逾越嘅問題，比如對於即將結束嘅減稅政策同債務問題應該點樣解決，點樣解決俄烏戰爭以及以哈戰，而如果中共進攻台灣，會唔會派美軍介入，仲有社交媒體正在傷害孩童，應該做啲乜嘢，點樣解決美國邊境危機嘅問題等等，都係辣手問題。第二場總統辯論將會喺9月10號由 ABC 電視新聞頻道舉辦，同樣係喺冇觀眾嘅演播室進行。中共對台灣同日本嘅海上挑釁進一步升級，而日本為咗應對印太地區隨時嘅變化，將赴華府參加北約峰會。中共海警喺6月24號聲稱，喺6月20到24號期間驅離咗4艘非法進入釣魚島附近海域嘅日本漁船同其他嘅巡邏船。另外喺6月23號，中共部署咗4艘海警船喺台灣外島金門周圍海域進行常態化執法巡邏。日本同台灣亦都做出咗回應。一啲分析人士表示，事態發展表明北京越嚟越想用海警嚟行使佢哋所謂海洋利益。新加坡拉惹納南國際關係學院專家許瑞麟對美國之音話，隨住中共喺海洋領域日益咄咄逼人，呢個趨勢加劇咗整個印太地區嘅唔安全感。佢話，即使係嗰啲唔會受到直接影響嘅國家，亦開始感受到壓力。佢仲補充話，對立嘅軍隊同海警之間日益頻繁嘅摩擦，將不可避免咁增加誤判或者係意外軍事衝突嘅風險。許瑞麟指出，為咗應對呢一種風險，一啲國家正在更多咁依賴志同道合國家建立小多邊框架，例如係日本、菲律賓同美國之間嘅三邊框架。喺6月27號，日本內閣官房長官林芳正表示，
日本首相岸田文雄預計出席7月9號到11號喺美國華府舉行嘅北約峰會。林芳正講到岸田此行出訪嘅意義嘅時候強調，考慮到俄羅斯侵略烏克蘭等國際安全保障環境，將確認歐洲大西洋同印度太平洋安全保障密不可分嘅認識，並強化彼此合作。除此之外，近期中共海警攜帶刀具、軍棒同菲律賓船隻喺仁愛礁附近發生衝突之後，令到南海局勢升級。菲律賓 GMA 電視台喺27號報道話，美國正考慮喺加強防務合作協議之下，同菲律賓進行輪替駐軍。美國嘅呢個舉動目的就係提升美菲雙方軍隊嘅互操作性，並且透過雙邊信息共享，增強菲律賓嘅防衛能力。有觀點認為，同中共喺南海嘅爭端，恐怕會引發席捲印太嘅衝突。而日菲喺台海同南海對美國對抗中共佔有重要嘅戰略意義。菲律賓喺26號表示，如果台海戰爭爆發並衝擊菲國，菲律賓可能會允許美軍喺戰時用菲律賓基地保衛台灣。而日本除咗同美國有同盟關係，仲喺度靠攏北約，一旦印太發生戰爭，可以得到北約嘅全力支持。美國商務部長雷蒙多、日本經濟產業大臣齊藤健同韓國產業通商資源部長安德根舉行咗一個部長會議。美日韓三國對中共嘅供應鏈武器化嘅行為表達咗強烈嘅擔憂。三國表示將會優先喺半導體、電池同關鍵礦產等關鍵領域嘅供應鏈上開展合作，而去中國化似乎成為咗迫切同首要嘅目標。雷蒙多喺26號亦都話俾眾議院小組委員會知，商務部打算喺今年年底前出台針對中國電動汽車嘅法規，涉及數據收集同隱私問題。佢話假設路上有100萬輛中國汽車全部聯網收集美國人嘅數據，所有呢啲數據都會傳翻去北京，咁樣會俾國家帶嚟安全問題。雷蒙多表示，目前正在起草規則，將從禁止中國電動汽車喺美國道路上行駛，到對中國軟件嘅監管等所有內容。佢仲表示，商務部正在審查公眾對聯網汽車安全風險嘅意見，嚟了解汽車同外部系統通訊嘅能力，包括捕獲數據或者係遠程操縱其他車輛嘅能力。委員會資深民主黨人克里希納穆爾蒂亦都講，中共嘅補貼正在傷害美國工廠。佢話中國無人機製造商大疆已經佔據咗美國消費市場嘅90%，而中國製造嘅汽車仲存在住自燃同質量差嘅危險。近期中國發生咗數宗電動車突然自燃嘅奪命事件。根據 X 賬號嘅網友喺27號發文表示，中國某處路上大塞車時候，一輛比亞迪電動車發生自燃，連帶將旁邊嘅6輛車都燒咗，一個人因為逃生不及遇難，仲有7個人受傷。另外，根據賬號羅翔指出，中國某處2輛電動車相撞之後冇辦法啟動，救援車將2輛車拖走，準備返回 4S 店嘅途中，一輛電動車發生自燃，導致全部救援車在內嘅3輛車全部燒毀。喺同川普首場辯論之前，拜登嘅內閣成員喺6月27號結束咗為期2個星期嘅宣傳政府經濟成就嘅巡迴演講。近日，拜登政府連續推出咗目的係降低美國人生活成本嘅新計劃，其中就包括承諾降低64種處方藥費用嚟抵禦通脹。喺6月26號，拜登政府宣布，作為抵禦價格大幅上漲計劃嘅一部分，部分醫療保險受益人將會喺今年嘅第3季度節省64種處方藥嘅費用。白宮國內政策顧問尼拉坦登喺一份聲明中話，通過懲罰嗰啲藥價漲幅超過通脹率嘅製藥公司，暫時降低一啲老年人處方藥嘅自付費用。喺2022年，拜登總統同國會民主黨人通過咗通貨膨脹削減法，
呢個法案要求製藥公司喺某啲藥品嘅價格漲幅超過通貨膨脹率嘅時候，向醫療保險支付回扣，然後衛生官員就會根據呢個計劃調整符合節約條件嘅藥品成本。星期三公布嘅藥品將會喺7月1號到9月30號期間降低 B 部分共同保險費率，因為每一間藥企嘅提高價格速度都快過通脹率。相關藥品包括巴士美施貴寶公司治療多發性骨髓瘤嘅細胞療法，以及輝瑞公司治療某啲淋巴瘤嘅靶向藥物。另外仲有包括安斯泰來製藥公司同輝瑞公司嘅一種治療晚期膀胱癌嘅癌症靶向療法。另外喺24號，財政部長耶倫訪問明尼蘇達州嘅時候，宣布咗一項新嘅投資，就係喺未來嘅3年內，通過一個新基金提供1億美元，用於支持經濟適用房融資，加強聯邦融資銀行對經濟適用房嘅融資。根據美國有線電視新聞網嘅報導，喺27號辯論前嘅10日入邊，白宮組織咗29場公開活動，邀請10多位政府高官出席，宣傳拜登經濟議程。耶倫、國家經濟委員會主任布雷納德同交通部長布蒂吉格以及其他15名內閣成員同高級政府官員參加咗路演。今日嘅報道就到呢度。如果你喜歡我哋嘅節目，請留言、分享，同埋記得撳個小鈴鐺嚟訂閱，呢個係對我哋好大嘅支持。多謝收睇，我哋下次再見。